自好變佔咗其中一個。如果要監察嘅話，我相信一定有辦法嘅。但係你問我細節，呢刻我答唔到你，因為點解由我有識之士今日開始，我都認為所有嘅公共事業全部應該由政府去把持，唔應該將佢私有化，又將咩商業化，有幾多%合理利潤。咁其實頭先兩位都亦話認為都應該要回購啊，咁佢就提唔出一個好細節嘅點樣監察啦。咁兩位候選人有冇亦具體建議咧？其實咧，作為立法會一個職能咧，就係監察政府啦，亦都係提出好多政策係有利於民生嘅。簡單嚟講，我哋點解要廢除功能組別？功能組別而家議員其實你根本就唔係為咗我哋普通嘅大眾嘅市民去着想，就算佢講咩議題都好啦，佢本身產生原因梗係唔公平㗎。佢得嗰20零萬嘅人，仲有好多係公司付團體票，啲最基本資料佢哋已經係唔可以比上我哋呢啲大嘅直選嘅議員，佢哋真係可以就直選洗禮，係有個市民嘅授權，佢哋喺入邊佢真正去反映翻我哋呢啲意見。咁但係講到而家我哋講緊點解廢除功能組別啦，咁佢哋除咗佢認受性係不足之外，佢哋根本上就要負責任嘅人，只不過係啲大商家。佢哋其實可以大家諗下，可以如果我哋嗰個大嘅商場或者利匯商場入邊一啲所謂連鎖店，其實背後老細係邊一個？我哋可能分分鐘有唔同嘅連鎖店個名，但分分鐘背後老細只係得一個。咁呢就係一個好唔公平嘅情況出現。我哋普通市民根本冇得去選擇。咁要監察呢個公平嘅情況出現，就係需要我哋立法入邊啲直選嘅議員係真係有一個有好多嘅方法，譬如真係令到政府真係聽我哋嘅説話。而家功能組別就唔係做乜嘢，分組點嘅存在，因為令到我哋好多嘢，好多有利民生政策都唔可以落實，點樣可以做到呢個監察咧？所以黃先生可唔可以，你真係諗下，咪即係講下功能組別咪有令到你賺錢？多兩句先。你睇下，你慢慢睇到黃生玩呢個遊戲咧，就總之我支持咗佢反對，即係我同佢去咗幾個論壇，不過都唔緊要。即係我覺得大家攞功能組別出嚟講咯。頭先我攞高鐵嗰個項目就係咁啦。我哋要攞，因為我哋泛民大佬講真一句，政府提嗰啲嘢過半數就得㗎啦嘛，實夠票啦。我哋唯一可以做咩啫？我哋就係盡量可以攞有咁多資料，得咁多資料，大佬攞嗰個交通影響評估報告，好似翳契媽㗎，因為我係翳啊劉健儀議員俾我都唔係佢嗰個交通小組嘅，我話唔該你一定要俾，佢話跟住問下政府，政府嗰邊俾唔俾啊？政府話唔俾啊，跟住唔係我一定要，咁跟住佢話佢要喎，俾唔俾啊？佢話喂300幾頁喎，係好長，咁跟住阿劉健儀又問翻我，300幾頁你睇唔睇？我一定睇，你總之俾我啦。哇！我哋翳咗幾耐佢先肯俾我哋睇？大家如果有心機睇下嗰份300幾版嘅交通影響評估報告，你就知道去到幾變態嘅地步。嚟緊嗰度係會有10萬個住宅單位喺西九總站附近。我哋另外而家攞緊669億丁屎咁多我嚟改善交通，我哋另外玩下手做咁多100億落去，再係嗰個區要改善交通，益邊個啊？到頭你10萬個住宅單位我都未得閒去計佢哋啲酒店啊、商業嗰啲樓面面積，商場咧老細，你起親嗰啲上邊嗰啲屏風樓，下面嗰啲大商場幾層嗰啲大蛋糕，益邊個啊？你呢啲嘢啲資料你咪要公開咯，我哋去監察。講真啦，真係老實講，你一日有功能組別喺度，我終於同你數得夠票，我一日都冇得監察。我哋要去修訂，又係分組點票，有鬼用咩？所以到底都係一定要取消功能組別。即係阿黃興先生，你都發表下你對功能組別嘅意見啦，係咪真係永遠都係保教護？係啊，我反而想知咧，逢親你講佢都反對啊嘛。我最想聽呢一段。頭先阿林生嘅主持咧就話回答翻嗰個觀眾嘅問題，觀眾問題問題私有化，我又唔知點解講下高鐵，又講功能組別，我想知道我應該係回答觀眾問題，定係話跟翻主持所提嘅問題先？我希望我清楚，我係今次嘅環節係針對邊方面，唔好帶咗我高鐵，又帶咗我功能組別。係咧公共事業之一，因為咧你。我諗咧，你都唔係好清楚咩叫公共事業，特正話我叫你講，樣你都講，一樣都講唔。咁我想講清楚俾你聽咧，高鐵都係呢個公共事業之一，所以係講緊嗰個呢個就係第一答咗你。第二咧，喺呢個環節，我答翻問題好嘛？答翻問題話，你關於高鐵嗰度答問題先好嘛？如果高鐵我贊成佢私有化，答咗問題未？拗頭。頭先你問啊嘛，公共事業，你講話嗰個高鐵。咁如果高鐵係咪私有化先？
係嗱，其實阿四號選人，其實你係一開始發言咧，你就認為你絕對反對私有化，因為你認為內地行到社會主義。唔好意思，頭先我可能俾你講錯咗，唔應該私有化，係反對私有化，應該將佢擺翻政府把持。我講錯咗，唔好意思。咁高鐵點解亦都應該值得私有化咧？你啱講錯咗，頭先我答錯咗，唔應該私有化，應該係由政府把持。先講錯咗，唔好意思啊，因為我依家食緊藥，所以我手係震緊㗎。我今朝係醫生，我手震緊，唔好意思，如果講錯咗，唔好意思啊。OK， 我相信你每一次咧都食咗藥先去喎嚇。有論壇。主持，我希望你收翻呢句説話。頭先你講過每一次食藥，我講俾你聽，我有醫生紙，我依家可以攞俾你聽，我食緊藥。又可以醫生講俾你聽，我依家係手震緊。我哋都擔心。因為點解？你呢句説話，你對我侮辱緊，你知唔知道？我希望你收翻呢個頭先我所講嘅説話。我哋都咧好擔心你嘅健康着想，我哋都希望你咧可以出力。因為頭先你講過，我話我每一次出席一次，都係以為我食緊藥。我希望你收翻你頭先所講嘅説話。阿黃生有陣時我啲論壇你都有得人送我兩句啦，唔好咁執着。唔係執着。因為你頭先所講嘅説話，好容易俾人誤會。我每一次出席論壇都係食緊藥。你淨係呢一次啫嘛？係。呢一次講俾你聽，如果我一出我就俾，我即刻我就俾啦。我今朝睇醫生㗎，你知唔知啊？我由呢個開始啊。等先，我哋要跟翻選舉規今日嘅論壇規矩，4號候選人嘅發言時間已完畢。咁阿梁永豪就仲1分鐘，3號嘅候選人陳淑莊仲有大概30秒到。咁你用埋最後剩低嘅發言時間。其實咧，我哋呢幾日啦都係不停咁落去街嘅宣傳啦，希望票多人出嚟投票嘅。咁其實都見到啲市民去啲回饋俾我聽，話翻俾我哋聽啦。其實我哋都好支持你哋，尤其而家其實可能講咗好多公共政策問題啦。其實因為立法會入邊功能組別啦，其實真係幫唔到佢哋啲乜嘢，仲要係反對佢哋好多有利民生議案嘅。即係其中一樣嘢，我哋應該支持回購領匯，因為其實領匯入邊所有商場都係。其實聯繫緊我哋全香港好多基層市民生活，佢哋入邊好多商鋪其實之前可能話冇領匯之前可能冇咁靚啦，但係因為佢哋有一啲小商鋪啦，令到佢哋嘅生活咧即係唔使付出咁昂貴就可以負擔得起。但係而家問題係而家不停加租，入邊好多小商鋪佢哋唔可以再創業，甚至唔可以再有啲好嘅選擇，而且問題係而家可能仲有。人工亦都冇加到，但係所有公共事業嘅費用都有加嘅時候，政府係應該要出嚟幫我哋嘅。但係呢一刻，因為政府冇受到全任我哋香港市民授權，佢哋係真係做唔到咩嘢，我哋都唔知道。講完之後佢哋唔制聽，所以呼籲各位一定要出嚟投票。咁3號候選人15秒仲有。係啦，即係其實本來政府咧個如意算盤咧就係打咧，只要我係成為咧股東咧，我就點樣咧都可以監察住咧嗰個私人機構，就算咧係一啲公共項目咧係外判出去，即係好似地鐵咁，我係股東咧我就及住佢。但係咧去到某一啲位咧，我見到咧其實都係少少失控，好似迪尼咁樣啦嚇，咁啊，但係當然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啫，即係到底咧始終咧。我哋都係要有一個公道嘅制度，我哋先至可以有一個公平大家嘅説話，我哋政府都聽得到。所以希望大家一齊幫手剷走功能組別。如果唔係，根本成個立法會嘅功能都會俾呢一班功能組別議員去廢咗。好，係。咁呢個環節完畢啦。候選人嘅質詢，咁下一個環節咧就學聯特約嘅與大學生對話。咁我哋而家就按住頭先嘅抽籤次序，應該係黃興先生4號候選人先答，然後之後係陳淑莊，然後之後梁永豪㗎。咁學聯代表。你好，我係學聯代表。我想問各位候選人，你哋認為乜嘢係社會公義 ？How do you define social justice？ 好，麻煩4號候選人。延伸嘅問題就係話呢個社會公義裏邊喺個社會裏邊嘅，你覺得有啲咩唔公義嘅地方？而呢個唔公義嘅源頭最大問題喺邊度？同埋頭先我哋講到話公共事業私有化嘅時候，如果將套翻落去教育產業嘅時候，你點樣睇教育產業化嘅問題？好，先係4號候選人，你有3分鐘時間。關於公義咧，因為一個民主嘅社會，應該係接納唔同嘅聲音，然後由各位選民用佢嘅或者好似今次嚟講，用個選票嚟代表佢自己嘅方向，只係話應該少數服從多數。係咪？至於啦，應該係唔公義嘅地方。